喂，你去黃大仙求簽成日都唔準，問題可能唔關你事，係個簽筒出事呀。好多善信撲到去黃大仙求簽求到一肚火，次次都話下下簽，但係又覺得唔對路。其實好多時咧唔係你運滯，而係個簽筒俾人用到殘晒、亂晒龍。你諗下，原本要齊100支簽，由1號到100號整整齊齊。但係啲簽俾人掹嚟掹去，成日唔見幾支，得返90幾支。仲恐怖嘅係，有時會出現重複號碼，例如2支78號簽，咁你點求都死啦。所以醒目嘅做法就係去黃大仙附近嘅檔口買一個全新嘅簽筒，全新嘅一定齊晒100支簽，咁就確保你求簽嗰陣支支簽都喺度，機會均等，準確度自然高。但係買完新簽筒唔係就咁求勤，買完仲未夠，新簽筒冇靈氣，直接求簽效果大打折扣。開心師姐教你一招秘技過火爐，拎住新簽筒去黃大仙香爐上方，順時針轉3個圈，香爐陽氣極盛，一轉就幫簽筒充電開光，借住個香爐嘅強勁陽氣，幫個簽筒激活佢。咁晚個簽筒就會靈驗好多，求乜都準啲。記住呢招，下次去黃大仙唔好再求求其其，做齊呢2個步驟，咁你求簽就靈到震，仲唔快啲 share 俾你班成日話求簽唔準嘅朋友？拜拜。